各位聽眾你好，歡迎收聽陽光大道。我哋呢個 podcast 係喺美洲時間逢星期一朝早推出。我哋嘅節目有3個環節，分別係健康生活、社會透視同空中花園。而家我哋有健康生活。各位聽眾早晨，歡迎大家收聽我哋嘅健康生活環節。大家好，Hello， 大家好。OK， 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呢個平底腳啊 ，flat feet 啦。咁我哋今次咧繼續講有關於呢個平底嘅腳咧，都會影響呢個 heel spur 吓，即係扁平腳。咁而家將個時間交俾你啦，哈。講住上一次講到扁平腳咧，就係會影響到好多事幹嘅。如果你扁平腳咧，當你年紀開始一路大嘅時候咧，你會整到我哋腳底下有一條叫做 spring ligament。應該就叫做彈簧韌帶，但係亦都可以講做係果韌帶。嗰個咧係一條咧由嗰個腳踭嗰個下邊咧一路咧就拉到去個腳趾公嗰度嘅。咁呢條咧就幫你咧，如果佢嗰條韌帶咧緊嘅時候咧，你就會有一個好似有一個彎位咁嘅。但係如果呢條，因為我哋人年紀大嘅時候就開始即係鬆咗啦，咁呢條韌帶咧所以形成咧就會有硬化。當硬化嘅時候咧，個腳踭嗰度咧會有個骨化嘅時候咧，咁嗰條韌帶咧就變咗係條骨嚟嘅。如果你諗下條骨慘住啲肉，咁佢咪痛咯，就係所以形成咗呢個就係扁平腳，最後個結果就係有咗呢個骨刺、腳踭骨刺個毛病啦。咁點去導致呢個筋膜炎咧？因為嗰條韌帶就係筋膜啊嘛，一樣啊，係同一樣嘢，所以筋膜炎佢拮得太犀利嘅時候，佢咪紅腫咯，咁咪發炎咯，咁所以就我哋就叫做筋膜炎啦，就係因為嗰條 spring ligament 嗰條韌帶咧開始骨化而插到嗰啲周圍所有嘅嘢。嗱，我又身歷其境啊！我而家有呢個 plantar fasciitis，即係筋膜炎咧好耐啦，好得意喎，係 midday 即係中午嘅時候開始就痛㗎啦，痛到夜晚黑，但係到第二朝起身咧就冇事㗎喎。亦都好難講嘅個人啫，但係有啲人咧就早上比較痛啲嘅，有啲人咧就係中午痛嘅，有啲人咧係晚上痛嘅，就係睇你所做嘅嘢而影響到。所以好難講話早午晚痛係冇咩，即係唔能夠話代表乜嘢事幹。我好似我當時候咧都係早上痛，因為我晚上去跑完步，所以咧就即係插傷咗佢，咁我所以朝早起身就痛。可能咧你朝早做晨運嘅時候，所以你就晏晝會痛，就係咁樣咯。咁我哋點可以避免到啊？一係點可以令到冇咁痛咧？避免到咧，我就話咧嗱，第一個就係通常你個身體係最容易噶啦，一痛你唔喐嘅時候，你又冇踩落個地度，咁你咪唔痛咯。但係嗰個唔係方法嚟㗎，有啲人要返工啊，有啲人要做嘢啊，有啲人繼續行啊。所以我提議就好似我上次講過，就係最好去醫生度訂過嗰啲insert，即係一個靴咁樣喺下邊，咁咧佢會幫助你咧嗰個 weight bearing 啊，即係嗰個你企喺度嗰個重量啊，移去第二個位置，就唔會再喺後邊個踭嗰度成日踩住佢，就影響咗嗰個 weight bearing 咧，就變咗喺中間嗰個腳板嗰度，所以就嗰度咧就冇乜嘢嘅，所以就即係冇骨冇成嘅，所以就冇咩問題。我想問下一個職業病咧，就係你全日企咧，翻到嚟隻腳夜晚咧就會唔係腳板底痛，係導致你上邊抽筋啊！呢一個有啲咩補救嘅方法啊？補救方法就係做多啲伸展運動啦，飲多啲水啦，幫助要喐動下啦，因為係幫助佢嗰啲血液循環嘅時候咧，你嗰個肌肉就唔會咁多嘅，即係產生咁多嘅乳酸素啊，英文就叫做 lactic acid。咁乳酸素係啲酸性嘅嘢，所以形成到肌肉咧會痛一痛嘅時候，佢就會抽筋，就係咁嘅原因。咁運動就最好啦 ，stretching 啊，伸展下，飲多啲水啊，嗰啲係幫助到。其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拉筋，我覺得。拉筋就係 stretching 啦。係啊，拉筋咧，因為嗰個腳醫生就同我講啦，就話我嗰個即係隨住佢年紀啊，嗱呢啲都係老化啦。佢問你點解我後生嗰時冇，而家又有咧？即係你 aging process 啊，就係咁講啊 ，aging related 啊樣嘢都。咁咧就話要做多啲運動咯，拉筋咯 ，before 你先至去做運動咯。我諗時間都已經差唔多，係我哋可以留翻下一集先嚟講。好啦，講今日多謝大家收聽，時間差唔多夠啦，拜拜。拜拜。
嚟到社會透視嘅時間，我係思熟。上次講到咧，如果你遇到聯邦移民執法部門要求證實身份，無論係 Immigration and Custom Enforcement（ICE） 或者係 US Border Patrol， 你身上有啲咩州嘅駕駛執照甚至 Real ID 都冇乜用嘅。咁而家好多州同聯邦政府嘅關係咧，要聯邦嘅身份證件先至係最有效，最可以迅速解決煩惱同埋甩身，即係唔使煩啊嘛。咁上次又講到美國公民，尤其係西裔、亞裔最有用嘅證件咧，其實就係護照卡啦，因為袋落荷包方便啦。不過上次又講到咧，申請 passport card 其實都要將個 passport book 咧係寄入去幾個禮拜啊。咁如果期間你遇上檢查咧，可能近來都未太可能發生啦嚇。咁可能咧你就真係要 keep 住個影印本先啦嚇。咁另一種辦法可以令自己有隨身證明公民身份嘅咧，就係去申請呢個特快通關嗰個 Trusted Traveller 嘅資格。咁而我講嘅當然唔係淨係得個號碼嘅 TSA Pre-Check 啦，而係咧海關及邊防局即係 USCBP 所主持嗰個 Global Entry 或者係 Nexus 或者係 Sentry 呢3個 program 啦。咁除咗可以特快通關咧，又包埋 TSA Pre-Check 嗰個資格之外咧，美國籍嘅會員仲會有一張會員卡，係可以作為 Real ID 過安檢啦，又可以隨身證明咧自己美國公民嘅身份，又唔使寄咗護照出去幾個禮拜，令自己冇嘢傍身喎。咁不過咧，申請過程當然係唔簡單嘅，當然要冇犯罪案底或者海關 violation 嘅案底啦，同住過地址嘅人又要清白，申請後咧係要等 conditional approval， 可快可慢，咁然後先至可以去揾啲好難揾嘅 interview appointment， 可能咧要日日上網好多幾次啊，睺下有冇人放棄短期內嘅 appointment slot， 你又可以即刻去嘅話或者咧下次入境嘅時候咧可以做無需預約嘅 enrollment on arrival。其實喺各大機場大部分時段入境咧都可以做 interview 嘅，咁但係最好你當然係唔使趕住搏下一班 domestic 啦。咁總之見咗面 scan 咗護照先至叫入會成功嘅。好啦，咁如果你唔係美國公民啦，最多可能係綠卡嗰啲啦，咁你當然咧係應該帶住呢張聯邦證件更新噶啦。咁可能你住喺美國好多年啦，從來都冇諗過日日係要帶住綠卡更新嘅喎。咁但係而家時勢唔同啦嘛，如果你被截查嘅時候身上得駕駛執照嘅話，可能又要查你唔知幾多個鐘喎。咁其實一直以嚟咧，美國都有法例話綠卡居民咧係應該時時帶住綠卡㗎。咁所以而家咧可以話啲咁多犯法都可以成為好多麻煩事嘅藉口啦嘛。咁所以咧而家應該更加帶住綠卡。咁可能以前你係帶住個影印本而個正本放喺屋企啊，咁可能而家咧應該調翻轉頭諗啦。仲有一個重要嘅問題咧，就係美國南部嘅 US Border Patrol 二線邊境檢查站啦。其實 Border Patrol 一直以嚟都有權喺邊界大約100里嘅範圍內咧係做任何形式嘅檢查工作嘅。喂，而家咧 ICE 喺全美國到處查咧都冇乜分別啦。咁 US Border Patrol 嘅截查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一早已經設立晒嗰啲喺公路上面嘅檢查站啊，都係喺南部邊區北上嘅公路啊。例如加州就喺 San Diego County 嘅北部啦，其實喺州際5號公路或者15號公路咧都有個檢查站。平時啲人話星期日晚北上好多車嘅時候咧，都好少話要停低嚟問話嘅。咁但係而家咧同未來點咧好難講嘅。咁佢哋會問嘅首先就係你係咪美國公民啦，咁然後再有需要咧就問其他問題。咁所以如果你以前唔覺得呢個檢查站咁麻煩嘅話咧，而家你經過呢啲路段咧，其實都應該隨時帶住有用嗰啲嘅聯邦證件啦。各位聽眾早晨 ，Megan 添早晨，你哋好。各位聽眾早晨 ，Megan 牧師早晨。各位聽眾早晨，大家好。喺掃羅王殘殺咗耶和華嘅祭司亞希米勒，仲有佢個爸爸，仲有85個其他嘅人。亞希米勒個仔叫做亞比亞他，佢咧就偷走去到大衛嗰度，並且咧將掃羅王點樣殘殺耶和華嘅祭司嘅事話俾大衛聽。係啊，大衛咧對亞比亞他說：嗰日咧佢見到咧以東人多益
喺嗰個地方，所以咧佢自己知道多益咧一定會話俾掃羅聽噶。你父全家嘅喪命都係因為咧我大衛嘅緣故，你可以咧住喺我呢度，唔好懼怕，因為咧尋索你命嘅就係尋索我嘅命。你而家喺我呢度咧可以得以保存。當時大衛正係俾掃羅王所追逐，所以揾唔到一個平安穩妥嘅地方。佢同佢嗰一群勇敢嘅人喺基伊拉救咗嗰個城，免受非利士人嘅搶掠。但係即使喺佢哋所拯救嘅人入邊，佢哋都係得唔到安全嘅。佢哋就從基伊拉翻到去西弗嘅曠野嗰度。呢個時候，正當大衛嘅道路真係唔係幾光明嘅時候，大衛嘅心亦都好暗淡。就喺呢個時候，約拿單佢揾到大衛匿喺邊度，而且嚟探望大衛。大家都知道佢哋係兩個好好嘅朋友，所以好開心佢哋暢敘佢哋分別之後嘅情況。但係約拿單唔可以留好耐，所以時間唔多，一刻值千金，幾咁寶貴呢？約拿單啦同大衛啦述說自己嘅經驗。約拿單呢更加堅固咗大衛嘅心。佢講，唔好懼怕，我父掃羅嘅手必不加害你，你必定咧作以色列王，我一定咧都要作你嘅宰相。呢個事咧我父掃羅係知道噶。佢哋咧彼此談論上帝咧對待大衛奇妙嘅作為。呢個被追逐嘅逃亡者咧得到好大嘅鼓勵。於是呢兩個朋友就喺耶和華嘅面前立約。大衛仍然住喺樹林入邊，約拿單就翻到去佢屋企啦。大衛喺約拿單嚟訪問咗之後，就用讚美嘅詩歌堅固佢自己嘅心。佢一面彈琴，一面唱咗以下嘅詩。喺詩篇11篇咁樣講，我是投靠耶和華，根基若毀壞，義人還能作什麼呢？耶和華在他的聖殿裏，耶和華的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耶和華試驗義人，唯有惡人同埋喜愛強暴的人，他心裏恨惡。大衛啦，從基伊拉嚟到呢個西弗嘅曠野嘅時候，西弗人啦去到呢一個基比亞去見掃羅王，佢哋咧就話俾掃羅聽，佢哋咧知道大衛匿藏嘅地方，同埋咧話俾掃羅聽咧，佢哋可以引領呢一位王咧去到大衛逃避嘅地方。但係咧大衛知道佢哋嘅意圖噶，就轉移咗陣地，去到咧馬雲同埋死海當中嘅山裏邊咧去避難。呢個時候有人話俾掃羅聽，大衛喺隱基底嘅曠野，掃羅就從以色列人入邊揀選咗3000精兵，率領佢哋去呢個野羊嘅曠野磐石嗰度尋索大衛同埋跟隨佢嘅人。當時跟隨大衛嘅只有600人，但係掃羅則係帶住士兵3000嚟捉拿佢。耶西嘅仔大衛同埋其他嘅人呢，佢哋匿喺一個洞穴裏邊，等候上帝指示佢哋應該點樣做。就喺呢個時間，掃羅王喺山上面追趕大衛，唔知點解佢咁啱呢，就一個人入咗大衛同埋佢隨從嗰啲人所匿嘅山窿裏邊。大衛嘅人見到啦，就催逼咧大衛將掃羅殺死。佢哋認為咧，如果呢個時候掃羅王咧落喺佢哋嘅手掌當中，係上帝親自將仇敵咧交俾佢哋嘅憑據，所以咧我哋可以殺死佢。今日時間又到啦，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啦，再見。陽光大道嘅 podcast 係由美國加州 Temple City 嘅基督復臨安息日會羅省粵語教會製作，可以分別喺 AWR 嘅各個管道收聽同 subscribe 訂閱，包括蘋果機嘅 podcast app、iTunes， 仲有 Google、Spotify、Amazon 等等。我哋仲會將節目上載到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Sunshine Boulevard 陽光大道粵語 podcast， 大家可以撳 subscribe 訂閱。我哋仲設有 Facebook 專頁，你撳咗 like 即係讚，就可以每個禮拜睇到我哋最新一集節目嘅消息。呢個專頁嘅網址係 facebook.com/Sunshine Cantonese。好，我哋下次再見。